大家好，我係菜鳥貓貓。好啦，今日咧係一條合作影片，我哋今日菜鳥貓貓我以同尼古的一世未來嘅領導者呈現，我哋非常之感激又多謝佢哋多謝佢今日嘅演出，今日嘅出鏡非常之感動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玩嘅係競爭者。好啊，好！呢個尼古的一世偉大言論感動咗全中國嘅公民，非常之感動。你先唔好講，你聽我講先。其實我哋兩個我真係有流量啊！各位觀眾，你覺得咧，我哋有流量嗎？當然有啦，我哋係無敵組合，天生嘅組合，默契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嚟啦，開始啦！哇，觀眾，我哋贏咗啊！請按下訂閱貓或者撳個 like and subscribe。哇，今次嘅對手有啲雞肋，應該好容易揾對手。然後咧呢個遊戲係咪欺負弱者？我哋用火金武器，火金武器，一家嘅氣勢咩？太好啦！哇！一屆直接俾人跳。呢個會幫你打格仔噶啦，冇問題。好波，係啊，會點咗嚟？各位觀眾請作見證吧。如果你冇睇過呢段片段咧，就證明佢順手承諾。如果你哋有咯，咁佢死緊。太好啦，加油！唔心啊！我諗我哋可以零封佢哋絕殺。嗱，一屆嘅名言係乜嘢咧？就係 Y 追龍。太好啦！太好啦！靠操作啦！呢個屆究竟有咩操作咧？雖然佢一殘血，佢對手已經殘血，太勁啦佢！一手法操作，哇！一屆俾人奪得1分，係我哋嘅錯失，冇辦法啦。我有使出我嘅電光毒龍珠，淫亂啊！我操！傑哥不要！哇！嗱，我哋有一個目標，如果達到1萬訂閱，我就會露臉。哇！應該咁嘅，今日嘅手感唔係幾好。頭先我只係讓人哋啫，嗱，今次我哋要大戰紅紅。你唔可以輸俾人。先知我哋喺度扮嘢，先知喺度扮嘢，做認真操作。冇辦法啦，唯有使出我哋最後一招，就係傳説中嘅槍人，即係我射唔準，但我等。各位觀眾你又射唔準，
好波，一日界睇出一招，磁力電光獨龍轉，殺死對面，係咁做。我哋非常之光明正大地打敗咗佢。冇辦法啦，係佢逼我啊，唯有使我人能量步槍同埋醫療包對抗呢啲垃圾。希望對手唔好喺我條線，如果唔係真係玩釘嘅。邊度？各位觀眾，你覺得我有冇開過自動射擊咧？其實冇嘅，我係雖然開咗，雖然冇開，但係好上咗嘅。雖然各位觀眾，雖然呢把槍係話係成全個遊戲裏邊最垃圾一把槍，但係某程度上都幾勁。好我哋試下玩今日週末嘅新模式。哇頂！我幾好啦，呢個幾好啦。好啦，而家就係到我哋第二場打仗啦。話今次咧嘅敵人非常之我哋可唔可以贏咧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太緊張，同你講今次，因為咧我哋嘅對手比較高，嗰個等級都比較高，所以令人非常之期待。大家哋會贏咧？我哋嘅無敵組合，同埋咧順帶提呢一個無單係無總力狀態嘅，呢幾好。對於追擊，好波槍爆！好嘅，邊又陰咗咧？敵人俾我哋嘅，究竟係講咩咧？こんにちは、バカですね。我哋要非常之多嘅操作空間，所以我哋盡量唔會講嘢，請大家觀眾原諒。哇！真係唔俾對面嘅地雷陰咗添，好似見唔到人。黐線！俾9V 地雷炸到，真係太唔應該啦！小心啲，我哋嘅尼古丁一世。好波！冇辦法，唯有轉移個策略。我哋玩呢個鐮刀同埋閃光彈，你會有疑惑點解唔用第二啲武器？因為呢個錘仔卡住咗，小心佢埋咗地雷。唉 damn！ 辦法啦，冇辦法啦！認真操作，唔可以講咁多嘢。喂呀！打死！哇！面真係勁，冇辦法啦，唯有玩呢個反擊流。或者我哋可以引去一個死角放地雷。喺佢必經之路放地雷都幾好，一家加油啊！你唔可以輸嘅。哇！咁都射唔中地雷，好波！究竟哎呀！我哋喺呢個情況度唔可以急，我哋要認真，我哋唔可以輸。辦法啦，我使出我哋嘅最陰招。佢嘅必經之路放地雷，見到啦！
哇！我做乜嘢？點卡住咗？哇！真係唔應該嘅啫。嗱，我哋玩絕地反殺，我哋唔可以急，要玩絕地反殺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就係咁，我哋唔會輸，我哋唔會屈服。喺呢班垃圾面前，我哋唔可以屈服。例如嗰啲人，好波，射中一個。好，射中兩發，好波嗱，呢個尼古丁一世，一股，不過係偉大元首啊！呢啲電話點可以打過我？會唔會對唔住？唔會，我覺得唔會。一個爆頭收咗佢。我突然間諗起一個名句，成日話成日話天堂有好多位，地獄呢個剪咗。呢啲發展特嘅妙用。爆頭，好嘢喎！好嘅。哎呀！好彩啊！我哋絕地反殺，太好啦！都唔走你。好啦，我哋嘅今日嘅最後一場。好啦，我同你講啦，我諗咧，我會3日拍一次片。OK， 我哋3日會出一次片。係咪都係錄緊？係啊，錄緊。OK， 各位觀眾，即係咧，我咧喺未來1個月內咧會出一部影片係關於歷史科普嘅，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睇一下。好啊，所以我哋大家要關注呢個尼古丁一世。我會發佢嘅連結喺底下留言區域。好啊，我哋繼續講翻呢個競爭者先。哇，好波呀界！而家咧，我哋嘅隊友就一開始已經死咗啦。我仲未死，真係好緊張。咁我哋會唔會贏咧？我做咗嘅組合，冰凍奶奶。有人。加呢個好波，一槍爆頭。OK， 呢一場嘅手感非常之好，一場裏面2個爆頭，希望我哋隊友唔會咁快死。好啦，得。哇！哇！用反彈，太有心。好大，好勁。剩低一個人咧，縮頭烏龜。喂？邊度？我感受到要殺意。我見到佢啦，我喺度。佢個邊呢？見唔到。啊？我做得好。OK good， 原來匿埋喺地度入邊，太狗呢個人。必須制裁，咁佢哋好快停。追擊勝地，10字路口追擊勝地。我諗我哋每一次都會拍唔同嘅片。如果大家仲想睇呢個
競爭者嘅話，就記住喺下面留言話再睇競爭者，我哋先會拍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會拍其他其他唔同嘅片。我要對2對1嚇。咁咩射到我咩？哎呀，damn！佢真係射到我。我哋嘅尼古丁一世究竟喺度做乜嘢咧？好抽象佢而家嘅行動。點解係要？咁樣我哋，我嘅隊友竟然拋棄咗我哋。我嘅隊友拋棄咗我哋，呢個係乜嘢呢個係咩社會嚟㗎？真係冇辦法啦，唯有我哋改變策略，玩醫療包。哇！真係冇辦法啦，唔好食住唔食。哇！佢哋做乜嘢啊？來勢洶洶。冇辦法啦，我哋玩火焰噴射器。唯有攞出一個10字弓。玩冰盾光束。哈哈，我哋今次玩咩啦？哎呀，俾人一槍爆頭。冷知識，弓箭唔可以俾武士刀反彈。哇！究竟做咩咧？我哋點算好咧？佢哋仲有拋棄咗我哋，太嬲！如果有佢嘅話，我哋唔可以輸用呢個，我哋今次唔可以輸嘅。我哋要絕地反擊。雖然話我哋好似對佢冇任何恩情，但係絕對唔可以咁。你要絕地反擊，我哋唔可以咁輸。我哋唔可以咁輸，我哋唔可以咁樣輸㗎。身份化我哋嘅子民們，我哋係呢個資本主義者，我哋唔可以咁樣輸。小心，來勢洶洶呢？哇！好啦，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絕地反擊咧？我係拭目以待。我手收好似冇用，但我係會輸咯。哎呀死啦！咁將架冰凍奶奶先點算？我做乜嘢啊 ？Oh my god！ 好啊，冇辦法啦，好啦。我哋今集拍住咁多先。如果再想睇我哋拍競爭者其他影片嘅話，就記得要訂閱我哋。好啦，再見。我哋再次多謝尼古丁一世同我哋拍片。好，再見。我 like 撳 like 同埋訂閱我哋最大支持，同埋順便我小鈴鐺。多謝各位。